大家好，歡迎嚟到彭贏講經。而家嘅時間係2026年8月7號早上7點35分。我而家喺哥倫比亞嘅博格塔。上一集我同大家講咗幾個喺我自己升學啦，定係求職嘅時候啦，發生嘅一啲小故事。佢同大家講咗咧，願望成真呢樣嘢咧係確切咁樣存在噶，但係咧就有啲小提醒啦。咁係啲乜嘢小提醒？如果你仲未聽上一集嘅話咧，建議你不如聽咗上一集，再翻嚟呢一集度啦。今集咧我哋就冇咩新嘅大道理想同大家講，更加多嘅咧會係一啲娛樂性比較強嘅遊記成分。我就會叫呢一啲咧做被動版願望成真。因為有陣時我哋咧去咗一個願之後，其實我哋都唔知道嗰一樣嘢係咪真係會實現㗎。但係 for some reason 咧，最後一件事咧真係實現咗，而當中我哋可以控制嘅嘢咧睇落咧好似好少咁樣。咁我都想講翻我喺旅行期間呢發生嘅2次願望成真被動版嘅經歷俾你聽啦。咁我都會用翻一個比較科學啲嘅角度咧去同你哋剖析翻呢一件事點樣去發生啦，又或者應該點樣被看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正式進入新一集嘅彭贏講經。2026年嘅4月份，當時呢，我喺危地馬拉。危地馬拉呢係我成個 Latin America上半遊記嘅時候呢，最期待嘅一個國家嚟㗎，因為呢嗰度有齊晒所有我最想做嘅嘢，包括行火山啦，同埋了解瑪雅文明，去睇瑪雅嘅遺址。喺嗰度呢留咗大約2個星期之後呢，我最後呢都終於要離開啦。喺我離開嘅時候呢，就發生咗一件事。我離開前一晚呢，我就同一個朋友。佢係危地馬拉人嚟㗎，咁佢本身咧係住喺危地馬拉城，即係嗰一個嘅首都。但我當時咧就係喺 Antigua 認識佢嘅，我就同佢講啦話，我已經好厭倦好似 Antigua 呢一種咁小鎮風味嘅地方啦，因為我之前咧都係喺其他小鎮過嚟嘅，喺墨西哥嗰邊，咁所以我都好想去翻一啲大城市嗰度啦，好掛住嗰啲大都會啊、高樓大廈咁樣。咁佢就話：咦，咁你仲去 El Salvador？El Salvador 係一個好細嘅國家，嗰度唔會有你要嘅嘢㗎喎。如果你想要呢一啲嘢嘅話，你應該要去危地馬拉城喎。咁我就話啦，但係我買咗車飛啦，我聽日就要走啦，算啦，唔緊要啦，我去 El Salvador 嗰度望一望係咩玩法先啦。咁睇完如果唔中意咁就走咯。咁於是咧第二朝咧我就晨早流流啦，搭呢一個巴士咧由Antigua 啦去到 El Salvador。咁當我去到個邊境嘅時候咧，我又俾人截住咗檔我本 passport 咧係驗屍咁驗，無他嘅，純粹係因為佢哋又分唔到中國同埋香港嘅護照。咁每一次呢，我喺非洲啦，同埋喺一啲嘅Latin America 嘅一啲國家旅行嘅時候呢，其實都好容易俾人哋咁樣截查噶。咁我原本以為呢過一陣間都會冇事啦。咁順便我仲同佢哋解釋咗話我呢一本係香港 passport 唔係中國 passport 咁，因為我都知道中國係比較多冇得免簽嘅地方啦，但係香港唔係咁樣啦。咁當我同佢哋講完之後呢，佢哋揾咗佢哋嘅老細過嚟。咁老細呢就同我講啦，你係香港人，香港係中國嘅一個城市，咁即係你係中國人，你係中國人嚟我哋嘅國家就係要簽證，你冇簽證你就躝屍趌路啦咁樣。咁呢，我就嗰一刻呢，就都冇同佢拗，因為我覺得佢好 firm。咁我就淨係同佢講咗句，我話我有啲咩可以做。咁佢就話，麻煩你翻去危地馬拉去我哋大使館嗰度搞埋你個簽證呢，咁你就可以再次踏足我哋嘅國土啦咁樣。咁我心諗 OK 咁串好咯噃，咁好咯，咁拜拜咁樣啦。咁佢哋就掟咗我翻去危地馬拉嗰一邊啦。咁好彩因為我係陸路入呢，咁所以翻去危地馬拉呢都只係5分鐘嘅車程啫。翻到去危地馬拉嗰邊，我就同嗰度嘅 officer 先去講咗我個情況。咁於是呢，佢哋又將我本 passport 咧驗屍咁驗啦。點知今次呢，我就覺得有啲唔同啦，因為呢，佢哋搞得好大陣仗。初初呢，就1個人驗，跟住有4個人驗，跟住呢，就5個人驗。咁我就覺得好 unnecessary 啦，因為我覺得，咦，如果你有啲咩要驗嘅話，我當時入境你都咩都驗晒啦，有乜理由而家你先再嚟驗呢？咁點知呢，佢就同我講啦，佢話：小姐，我想問你係咪有愛爾蘭公民嘅身份呢？咁我就話冇喎，我都想喎，做乜鬼嘢啊咁佢就話係咁嘅，因為呢，當初你經過 Belize 即係一個國家啦，
係喺墨西哥同埋危地馬拉中間嘅，因為當時我係喺墨西哥咧搭巴士過嚟。你喺 Belize 嘅時候咧，佢哋咧幫你寫咗咧，你係愛爾蘭公民啊，咁所以咧佢哋先至俾你入境，因為喺 Belize 啦、Guatemala 啦同埋El Salvador 咧都係行緊同一個制度嘅，就係你哋係要用 visa 入嚟嘅。但係因為咧佢哋應該有啲嘢搞錯咗咧，以為你唔使用 visa 咧，所以咧佢哋先俾你入咗境。咁因為你入到 Belize 咧，於是我哋喺危地馬拉入境，你入境嘅時候咧，當時嘅 officers 咧都以為你係可以入境咯，因為佢哋都誤會咗你係愛爾蘭公民。咁樣咧，我諗翻轉頭，半個月前呢，當我搭呢一個墨西哥巴士去危地馬拉嘅時候咧，就當時我咧就聲大夾，我好理直氣壯咁搞錯啊！我唔使簽證噶，我係香港 passport 嚟噶咁樣啦。咁咧當時我會咁理直氣壯咧，其實係因為係因為第一啦，我喺墨西哥俾人誤會咗，即係佢哋分唔到中國 passport 同埋香港 passport 嘅分別啦。第二啦，就係因為我同呢一個 AI 去傾，我直接問佢我想問我使唔使去危地馬拉，佢使唔使簽證？跟住我 AI 同我講唔使，咁啊，呢一個唔係一個經歷嘅，但係一個好蠢嘅故事啦。大家真係請你哋唔好依賴呢個 AI 太多，即係一嚟你個人又變蠢啲啦，二嚟就係咧佢哋都真係唔係成日都啱噶。結果咧我係因為自己信咗 AI 啦，跟住自己做得唔夠多呢個 research 啦，冇 double check 到啦，跟住咧我走去聲大夾惡咁樣啦，先搞到我突然之間入咗 Belize， 再突然之間入咗危地馬拉，但係 turns out 咧原來我係唔應該喺呢一個地方出現咯。咁我就都 stunned 咗啦，跟住咧我就 OK， 咁我可以點做啊？咁佢就話冇嘅，其實係因為我哋自己唔啱在先啦，係我哋咧搞錯啲嘢，咁所以我哋決定俾一個 grace period 你，咁你咧就有5日時間去諗清楚你要去邊度咁樣，但係5日之內咧你一定要離開 ，OK 咁樣啦。咁我就都好多謝佢啊，我仲專登用翻譯年糕咧同佢哋講話，我好中意你哋嘅國家啦，你哋啲咖啡好好飲啦，你啲人好好啦，同埋雖然呢一個係一個嘅 mistake 啦，但係都係一個 beautiful mistake 啦，因為我真係喺你哋國家已經做晒全部我最想做嘅嘢，所以真係好感激你當初犯咗呢個人為嘅錯誤，多謝你咁樣啦。咁佢就向我微笑，咁樣咧就帶咗我去一個巴士，咁呢一個巴士咧就係去危地馬拉城啦。咁樣咧，我去到危地馬拉城已經好攰啦，好夜啦，而且我都有少少 alert 啦，因為其實我不嬲都知道咧，危地馬拉城出咗名咧，係喺成個 Guatemala 入邊咧比較危險嘅一個城市嚟嘅，作為佢嘅首都。咁我咧去到個 Airbnb 嗰一下咧，開門嘅時候咧，我就望住個客廳啦，我就不禁咧會心微笑起上嚟啦，再次。因為咧嗰陣時已經係好夜啦，我冇開燈啦，咁望住嗰個落地玻璃窗咧，俯瞰緊成個城市嘅夜景咧，係好靚好靚噶。嗰一刻咧，點解我會心微笑咧？係因為我心諗，OK，thank you universe 咁樣啦。因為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啱啱我一開始呢個故事開頭啊，就係我當時咧早一晚，我同我朋友講話，我想去一個大城市。然後我朋友同我講話，我諗你要去 Guatemala City 喎，咁樣。結果我陰差陽錯，突然之間都係去翻呢個 Guatemala City，而唔係我自己有啲乜嘢 planning 咯。咁呢一個我會覺得係其中一款嘅願望成真嚟嘅，非常被動啊！我冇諗住嚟呢一度，我只係我嘅願望就係去一個大城市。結果我 end up 都真係去咗個大城市。咁呢一個係第一個小故事啦，第二個小故事咯，都係喺拉丁美洲發生嘅。咁樣呢，時間就嚟到5月份，5月底呢，我就去咗 Bolivia。咁我喺 Bolivia 嘅首都 La Paz 啦，咁嗰陣時呢就去咗一個 shared room 嘅 Airbnb。咁我冇乜期望嘅，講真。我都唔係 bookmark 咗好多地方啫，因為其實喺 Bolivia， 如果你知道咧，最出名係天空之鏡啦。咁但係天空之鏡就一定唔係喺首都嗰邊啦。咁我亦都冇咁多時間，亦都冇咁多 budget 去天空之鏡咁樣。咁所以我淨係諗住喺首都嗰度去揾少少
身心靈啊 spirituality 相關嘅一啲 cultural experiences 之後咧，我就諗住離開噶啦。咁點知咧去到嗰間 Airbnb 勁靚喎，跟住而且咧佢係好摩登啦，好靚啦，跟住嗰啲同屋主係超好啦，跟住個屋主自己都好好啦，跟住我好中意同佢哋hang out 啊玩啊咁，同埋成個城市咧其實都靚到爆炸咁有啲咩咁靚咧？唔係呢一度講啦。咁 anyway 總之就係當個屋主 show 完個屋俾我睇之後咧，我就同佢講咗句，我話哇黐線，你成個城市都勁靚，你間 Airbnb 都勁靚，我唔想走啊。跟住佢話係咯，你淨係嚟得嗰咩4日3夜，一定唔夠玩啦。好多人嚟到呢一度之後呢，都會 extend 個 stay 嘅咁樣啦。咁我就話I wish I could， 但係我已經買咗機票去巴拉圭，亦都買埋機票之後去阿根廷嗰邊啦。咁所以呢，我唔會有機會可以留低喺呢一度噶啦。不過我都好希望，我而家都好後悔自己淨係即係得嗰4日3夜喺La Paz咯咁樣，佢話冇辦法啦，你睇下點啦咁。跟住我話 check 過機票啦，冇得改啦，冇得退啦咁我就算啦，冇辦法啦咁。咁去到最後一晚咧，喺 La Paz 嘅時候咧，我呢一個屋主啦，又叫埋其他同屋主啦，咁一齊同我出去食飯咧，當係 farewell 我，真係好 happy family 咧，即係好似住緊 dorm 咁樣啊！即係我從來都冇試過住一間 Airbnb 係有一個咁樣嘅經歷嘅，大家都係後生仔女咁樣啦，好得意。咁咧。結果我食完呢一餐飯之後啦，同大家懷住呢一個依依不捨嘅心情準備翻屋企執行李第二日飛嘅時候呢，經過咗一間影證件相嘅鋪頭喎，見到呢一間影證件相嘅鋪頭呢，我突然之間諗起一樣嘢，我心諗等等先，巴拉圭使唔使簽證嘅呢？跟住我 check，哎呀大鑊，原來巴拉圭係要簽證喎，但係咧當時已經係夜晚7點鐘啦，大使館好明顯係冇開啦 ，OK， 咁我咧就同我 friend 即係其中一個同屋主講，我話我有個消息唔知點同你講，簡單啲嚟講就係我應該係會繼續留低咯，因為我唔記得咗申請 visa 咁樣，跟住佢哋就好愕然啦，跟住OK，都可以係件好事嚟嘅咁樣啦，跟住咧突然之間我就走唔到啦咁樣，咁最後咧我當然係一個好大嘅破財嘅故事嚟嘅，因為之前有一集講關於環遊世界計劃咧，我有講過呢個故事噶。最後我咧係冇咗港幣 around 7000蚊，因為其實我好少咧會 plan ahead 嘅，因為我已經經歷過太多次 plan ahead 之後損失金錢嘅故事喺2025年嘅時候，咁所以咧我嗰次突然之間 plan ahead， 純粹係因為我覺得不如我試下 plan ahead 少少啦，我都唔想個人好似好流離浪蕩咁樣，我都想有啲少少計劃，結果計劃跟住就出咗事啦咁樣啦，跟住巴拉圭嗰張機票唔使要啦 ，Airbnb 退唔到錢啦，跟住咧阿根廷去嗰2個城市嘅機票都係用唔得到啦，咁結果咧就 GG 咁樣啦，咁但係咧又變翻一開始第一日我去到 La Paz 嘅時候，我同我個屋主講，我話我好想留喺呢一度，我都好想 extend 我 stay，OK，well，thank you universe， 我又 extend 咗我 stay 啦咁咧，唔知你哋聽完呢2個故事之後，有冇覺得我好似即係我唔知你點樣諗啊？我又唔係專登嘅，老實講，即係2件事都唔係專登，但係 for some reason 咧，都係我起咗個念頭，我話我要想去個大城市，宇宙就放咗我喺 Guatemala City 啦。我話我想 extend 我喺 La Paz to stay。宇宙咧又幫我 extend 咗啦，因為仲要令到我冇7000蚊啊。不過都唔係佢嘅錯嚟嘅，係我嘅錯，係我自己唔夠小心咁樣。咁但係你應該點樣去看待呢2個被動版嘅願望成真嘅故事呢？不如我首先問翻你一樣嘢，就係乜嘢係願望成真？到底點樣先至為止係願望成真呢？其實咧喺呢2個故事入邊咧帶出嘅嘢係有2樣噶。第一樣嘢啦，我上一集咧有講過話，到底你係有幾想一件事去成真，就係講咗你嗰個心願有幾大，就令到你個念頭咧
有幾多，點樣去推動你去令到一件事去成真咁樣啦。咁其實你睇翻 in this case 嘅話，你用翻一個逆方向去思考嘅話呢，到底我又有幾想去 El Salvador， 我又有幾想去巴拉圭呢？點解要講呢一樣嘢？係因為你諗下啦，如果當時其實我係極度想去巴拉圭，極度想去 El Salvador， 大到呢係好似我當時講過話，我有幾想去危地馬拉咁樣。咁你睇下，我喺危地馬拉，我以為自己唔使簽證，我真係理直氣壯咁喺 Belize 同佢講搞錯，我唔使簽證噶。咁到底我喺危地馬，I mean 係啦，我喺危地馬拉入境 El Salvador 嘅時候，我又有冇呢一個吉士？我又有冇咁理直氣壯、咁鬼死惡咁樣就同佢講話搞錯，我唔使簽證啊咁樣呢？咁其實你喺呢一個位，你都已經聽得出到底我有幾想去 El Salvador 咯。咁 at the same time 啦，我去巴拉圭嗰件事，當然啦，咁人哋大使館都閂咗門，咁我都冇辦法去再令到呢一件事成真啦。咁但係如果我真係有咁想巴拉圭嘅，我大可以即係買多張機票，我第二日搞掂我簽證，我再飛巴拉圭又得。又或者如果我係咁想去嘅話，我可能事前吸取咗上一次喺危地馬拉嘅教訓，我可能會 check 定佢係咪真係要 visa 都得。咁但係我兩樣嘢都冇做到喎，咁變相咪即係話其實本身呢兩樣嘢都唔係真係我自己好想要嘅嘢咯。咁所以你喺呢一個位，你就會睇到其實個重點係喺願望成真呢一樣嘢入邊呢，你自己個心願到底係幾大呢？其實係 play 咗一個好 major 嘅 role 喺度咯。咁你要有一啲嘢你真係好想做嘅話呢，你嗰啲 preparation work 一定係做得好好噶，絕對唔會好似我咁甩漏咯。咁呢一樣嘢係第一樣嘢啦。而第二樣嘢啦，啱啱我問你哋乜嘢係願望成真？點解我要咁問呢？就係其實呢，你個人上一集呢，我講到關於聚焦點嗰樣嘢啦。其實今次呢一件事呢，都係同 focus 係有啲關係噶。你點樣去 phrase 一樣嘢呢？事實上呢一個世界咧，好多嘢都係 neutral 噶嘛，係咪？就好似我喺危地馬拉啦，入唔到 El Salvador， 咁其實即係 general fact 就係OK，我冇簽證，我入唔到 El Salvador， 完咁樣。但係你可以正面啲去諗，就係我錯有錯着，令到我可以要翻一開始嘅嘢，就係我想要去一個大城市。你亦都可以用一個負面啲嘅角度去諗，哇！你超唔好彩喎，你俾人哋遣返啊，仲要俾人 bitch 咁樣。咁但係呢一個係另一個角度咯。咁你又去翻巴拉圭呢一件事入邊，你可以話哇，黐線超唔好彩，破財冇咗7000蚊。但係你亦都可以用一個好嘅角度諗，喂，你想留喺 La Paz 啫嘛，正啦。你知唔知嗰一晚我再做咩呢？就係我食完 dinner 啦，同啲同屋主咁樣，我同佢講，算啦，既然我都走唔到，喂，不如今晚我哋去感受下夜生活咁樣。跟住我又同佢哋出咗去飲嘢啊，去跳舞啊，咁感受呢一個拉丁美洲嘅夜生活。所以其實想帶出嗰個重點就係，到底乜嘢係願望成真呢？其實都係好取決於你自己點諗噶。你喺呢一件事啦，如果你係正面少少咁諗，你可以諗到係呢一個係一個願望成真。但係你負面啲咁諗嘅話呢，你就會覺得自己係行緊一啲衰運咁樣咯。但係我會覺得你點樣去看待事物啊，喺你生活上面發生嘅事物呢，其實都會好 shape 到你一個人之後嘅行動噶。你幻想下，如果你個人 keep 住都係好負面，諗到呢一啲嘢就必然係一啲唔好嘅嘢嘅話呢，其實你嗰個 resilience 啦就會冇咁高啦，咁變相你個行動力呢就會低咗好多。你可能對一啲嘅 new beginnings 啊，又或者你點樣 adapt to 一啲轉變呢，嗰個 tolerance 呢會冇咁高噶。而呢一啲我會覺得係不論你係去緊旅行，好似我咁樣而家係環遊世界途中，有太多轉變啊，所以焗住 adapt 又好，抑或係你真係喺你自己人生入面遇到一啲無論係你想啦，又或者你唔想啦嘅轉變呢，其實我始終都係會覺得呢，你個人正面少少咁樣去思考，諗到一個角度，揾翻一個角度呢，係 favor 到你自己，令到你諗到呢一件事，你睇得出佢係有啲乜嘢好呢？絕對係可以幫到你去面對好多唔同喺人生嘅挑戰。好快俾個例子啦，例如而家大環境唔好，
如果有人呢係不幸係遇到失業嘅問題嘅話，當然 general fact 就係 OK 你失業咁樣。但係如果你都可以嘗試去睇翻呢一件事嘅好嘅地方，你會唔會都可以諗下當係俾一個休息自己呢？而因為當你諗到呢一個係一個休息嘅時候，你真係好好咁樣用翻3、5、7日去俾自己沉澱一下、唞下，然後有翻一個比較 neutral 甚至係正面嘅心態去 plan ahead 你之後嘅計劃嘅話，咁變相都係喺度幫緊你之後嘅路咯，都會好過你係即係好沉喺自己而家呢一刻即係失業嘅狀態。咁大家唔好誤會啦，我唔係話想好離地咁樣去講，因為我而家喺度去緊旅行定係點？因為好老實咁樣講，就係其實我自己而家都面臨緊差唔多嘅情況啦，因為我都係要去 plan ahead 我之後翻到嚟香港之後我嘅求職啊、工作啊等等呢一啲嘢，所以呢一樣嘢都係我教緊我自己去點樣去調整我自己心態嘅一樣嘢嚟咯。事實上，無論我哋嘅人生發生啲咩事都好，時間都係好似一個河流咁樣呢，繼續向前行。我哋既冇得停低，亦都冇得翻返轉頭。但係我哋喺呢一個時間逐漸推移嘅過程入邊，可以有啲點樣嘅變化，完全係取決於我哋自己嘅行動。而呢兩集講緊最主要想講嘅嘢就係行動係取決於我哋嘅念頭。聽到呢一度，如果你反思翻你而家嘅人生呢，其實都好似係一個唔上唔落啦，唔係話特別如意嘅境界嘅時候呢，我想先鼓勵你第一樣嘢係安慰你自己，沉澱一下，請你先好好休息。當你安靜好你嘅思緒嘅時候，你準備好重新有你嘅計劃，你先至再行動。就好似願望成真嘅 equation 一樣，一切嘅改變都係從你行動開始。如果個天咁好彩，真係跌一啲嘢落嚟俾你嘅話呢，嗰一啲叫做機遇，但係你都要準備好，有把握咁樣，先至可以迎接到呢一啲嘅機遇嘅。今集彭贏講經嘅時間呢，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我哋要 wrap up 嘅話呢，我諗有兩樣嘢想同大家講嘅。第一樣嘢呢，我相信會係對你自己誠實。有時候有一啲嘅願望呢，唔需要我哋真係用把口講出嚟，唔需要我哋真係用個腦去諗出嚟，但係可能係我哋嘅心呢，一直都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而我哋默默呢已經係有一樣嘢係喺個心入邊好想要呢一啲嘢呢，可能宇宙呢都已經知道啦，並且呢可能會用佢嘅方法呢幫你實現咗都唔定。而第二樣嘢呢，想同大家講嘅就係所有事情呢都係睇我哋自己嘅角度嘅，到底係願望成真啦，定係行緊衰運呢？都係取決於你自己嘅心態。學習到呢去揾到每一件事情背後俾我哋嘅禮物，就可以令到我哋個人呢更加 resilient， 從而呢可以賦予我哋力量作出改變。不知不覺間呢，原來講許願啊，都已經講咗成2集。去到下一集呢，將會如無意外呢係最後一集啦，講關於許願嘅，就係講關於新月同埋滿月嘅許願法啦。新月同埋滿月許願法呢，係我每一個月呢都 keep 住會做嘅嘢嚟噶，而我亦都認為呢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幫我每一個月呢 keep track 住我每一個月去發生緊啲咩事。如果你對呢一個 topic 呢都好有興趣的話，希望下一集我都有機會可以同你分享呢一樣嘢啦。下一集彭贏講經再見，ciao ciao。